大家伙伙一起来，锣鼓叮叮当，祝你出风万里，祝你身体健康，恭喜你，恭喜发财啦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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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啦。开出新年，女生会更美丽，找到一个温柔的情人甜蜜，天地间喜乐满满，欢欢笑笑的陪伴着你，幸福家庭会一直陪着你。开出新年，那祝你发大财，好运当头，福星会每天随着你。小偉，小偉，翻嚟食飯啦！好，娘親我翻嚟啦，拜拜，小偉拜拜。時大悲觀世音菩薩，保佑我哋小偉平平安安，日都長大。小偉，哎呀，你睇下你啊，坐。今日咧係我哋屋企小偉嘅生日，你估下娘親準備咗啲咩禮物俾你？估唔到。有一個餸啊，娘親去攞埋先啦。好嘅。揾社工唔使1分鐘，你哋避埋一邊先啦嚇。多謝成生。嚟啲。你明知呢個遊樂場係我嘅，你都特登翻嚟搞事。
你係咪食咗炮子彈啊？魚坑水怪係魚行水怪啊！魚坑水怪就魚坑水怪啦。係魚行水怪啊！我收你咁多次唔通我唔記得咗咩？魚坑水怪就魚坑水怪啦。唔係魚坑，唔係魚坑。啊得啦，哎呀！我陣間打完呢場咧，我就立個墓碑俾你，雞乸咁大隻字，寫住魚殼水怪咁得咯啩？係啦，俾你同班村民嘅，我今日要成條村鏟平佢。今日做乜嘢又咁大殺氣啊？你睇下佢哋整到我條河幾邋遢，日日屙屎屙尿倒垃圾，點解我要對佢哋咁好啊？咁又係喎，真係啊！聞落嗰啲水嗰啲味啊，哎呀，臭過我個旮旯底嘅。係，雖然佢哋有叮當唔噏，但係你都唔可以啊，用咁多水去殺佢哋噶嘛，咁好唔環保噶喎。我唔理，總之我今日就要發惡。喂，幾年前已經係呢啲招數噶咯，仲攞翻出嚟用，你有冇叮當嘅創意㗎？好，就俾啲新嘢你睇，我3年嚟修煉嘅一招，叫發地飛。總之今日有我道制喺度，你就休得放肆。喂，等咩啫？放馬過嚟啦！咦？佢去咗邊度啊？關天人，又係呢招，你咪一樣冇嚟抗議。唉，冇創意喎！對付呢啲咁嘅低級妖怪啊，使乜用新招㗎？更重要嘅係家庭觀眾受落啊嘛！好多小朋友都等緊我出呢招㗎，記住啦，呢個場我睇㗎，唔好再嚟搞事啦！豆仔，你咪咁得戚。我今日係嚟同我大佬試下你，等我大佬轉世成功，一統天下，成個凡間都係我哋噶啦。同你哋講過無數次要注重環保、愛護大自然，你哋硬係唔聽嘅，今次瀨晒嘢啦！我日日都忙住普度眾生，唔係次次都嚟得切打救你哋㗎，知唔知啊？講大話，講大話呢個人，我講咩大話我？等我嚟揭穿佢面具啦！講咩？你講啊！呢位大師咧，佢唔係忙住普度眾生啊，佢係瞓着咗咋？你點知啊你？嗱。如果佢早少少嚟到呢條村嘅話咧，咁條村咪唔使搞成咁咯，係嘛？你睇下我琴日洗好晒啲衫，濕晒啦！我先至慘啊！13要自摸都就食得出啦，而家你點樣賠俾我啊？我嗌救命嗌到聲都沙埋啊，你都仲未嚟，你係咪應該反省下你嘅工作態度啊？哎呀！你哋睇下，我啲鹹魚死晒啦！你點賠啊？點賠啊？點賠我啲魚啊？枉我一家3口每一年去靈隱寺燒香拜佛添香油，收服水怪呢啲咁少嘅事，你都做唔好啊你！唉，咪係咯，手無錯。乜嘢？啊呢位阿姐，你邊位啊？啊，我啊，咁你聽好咯，在下咧就係弘源教宗司馬良。啊，啱啱咧就路過此地，諗住弘揚我教嘅，啊，結果撞到啲咁嘅嘢啦。啊，不過大家唔使擔心，我哋教派嘅宗旨咧就係關心社區嘅大小事。今次大家嘅損失咧，我係會雙倍賠俾大家嘅。喂，咁又唔啱規矩嘅，佢哋點會從中吸取教訓啊？係喎，我哋間道觀咧有好多間房嘅，間間都坐北向南，高床軟枕。不過食就差啲噶啦，8餸1湯，但係飯後有水果。做咩啊？做咩望住我嘅？我哋道觀唔使攞袋都可以入住嘅，仲等咩啊？去啦！喂！
真咪走住啦！喂，留低啦！哎呀，唔好走啦！唉，靈隱寺都好好噶。聖僧，多謝聖僧相救。唔好客氣。點啊？細佬哥冇事啊嘛？冇事，不過娘親煮嘅生日飯就食唔成，而家連屋企都冇埋啦。哦。聖僧，如果你可以早啲嚟嘅話，我同小慧就唔使無家可歸啦。走啦。個司馬良啊，人攞線佢又攞把線，肯定有警棍啦！哼！多謝教保佑啊！多謝。司馬教宗，細佬係開賭檔嘅，但係最近生意唔係幾好，你可唔可以叫大家多啲嚟賭啊？嗱，正所謂小賭嘅怡情，大賭咧就養性啊嘛。啱。賭博呢啲咁有益嘅嘢，我一定會支持嘅。你放心啦，佢哋一定會知道好慘嘅。多謝教宗，多謝教宗啊！哇！香火又真係好鼎盛喎，我哋靈隱寺啊，唔會爭好遠喎。哇！教宗大人，教宗大人，大仙呢邊啊？教宗大人，我點解我個花最近失收啊？求下大仙，我想要風調雨順啊！教宗大人，我老豆90幾歲啦，都仲唔死喎，可唔可以叫大仙你幫佢早登記錄，俾我成屆遺產，成屆遺產啊！我想要風調雨順啊，大仙！好。嗱，大家聽我講，大家嘅心願呢都係美好嘅，只要大家誠心向大仙祈福，大仙呢就一定會有求必應嘅。多謝大仙啊！哎呀，啲咁過分嘅要求都有求必應，分明係謀人之利嘅。你快啲點樣有？教宗大人萬歲！土地啊土地，出嚟啊，揾你啊！喂，土地，你咪行郎？係啊，乜你咁錯當啊？做乜搞到自己咁迷啊？呢啲好嘢嚟㗎，索一索，精神活絡，聞一聞，包冇頭暈，點攞嚟㗎？整啖啊！哎呀，呢啲違規嘢食少啲啦，道理升先㗎咋？咁啊乖啦，問你啲嘢，嗰紅原子啊，到底咩來頭啊？哦，紅原子啊巴閉啦，短短3年之間開咗300幾間成行成市㗎，聽講加盟費仲要成30萬兩添㗎。哇，30萬兩咁貴，分明係謀人子嚟㗎啦！咁嗰個司馬良呢係咩人嚟嘅咧？喂，問緊啲嘢啊！喂，司馬良啊！咩良啊？當我冇問過係啦。好愛，俾我！好愛啊！哇，大鑊！乜嘢咁大鑊？我唔識字。哎呀，攞嚟啦！哇，皇帝駕崩，冇理由嘅喎，佢陽壽都未盡。哎呀，有好愛，俾我！有好愛啊！你都唔識字，你搶嚟做乜啫？搶俾你㗎嘛！唔該你咯，喂，唔係啦，我要攞個金身啊上天庭啊查個究竟，係咁先。你黃龍，你諗清楚啊！金身得一個，用咗就冇㗎啦噃。咁一係借你個金身俾我咯。
逢讀就不你寡。大文都出埋，點解突然間醒晒啊佢？唉。係啊！喂，起身啦！方法啦！喂，好啊，我哋邊度？呢度好辣嘅叉燒啊！係啊，好啊！哎呀，好耐冇見啦，話死我啦！喂，做乜你咁夠薑喺度偷懶嘅咧？你唔怪得我嘅喎，守咗呢度百幾年都冇人翻過嚟，唔瞓覺有咩好做啊？係嘛？係啊，咁你真係要多謝我啦！喂，呢個咩嘅嘢嚟㗎嚇？係啊，唔記得同你介紹，呢個係天庭最新嘅安檢系統，專門查啲神仙有冇帶金身翻嚟嘅。哦，你又帶啊？係啊，之但係點解你仲喺呢度閃下閃下嘅咧嚇？係啊，因為唔可以帶液體嘛。液體有冇帶？佢啊，好香啊！喂，偵探，喂，偵探冇晒啦，係咪可以行得㗎啦嚇？一抌流嘅，入去坐啦。講啊嘛，喂，做咩事咁錯檔翻嚟坐啊咁啊？哎呀，人間有啲濕滯嘢，所以咧，我想你幫下手咧，去揾下玉帝，我再去藏經閣查啲資料。揾玉帝？係啊，得嚇，揾玉帝唔係問題嚇，但係冇玉帝批准，你唔去得藏經閣㗎喎。係啊，非常時期，梗係用非常手法㗎啦。哎呀，點非常法啦？我做咩話俾你知啫？真係八卦，去揾玉帝啦！好，守門口嗰條黑口黑面嘅，你未必入到去嘅。試過至知。哇！乜真係黑口黑面㗎？好啦，冇見兄弟。項龍羅漢，冇玉帝手語嘅話，任何人都禁止進入藏經閣。唉，就一到了時間，唔阻你好耐㗎咋嚇？唔該晒啊！唔得。哎呀，大佬啊，呢度得你同我啫喎，你唔講我唔講，邊度有人知啫？通融下啦嚇！哎呀！誒，嗰邊發生咩事啊？哇！哎呀！哇！你以為我傻㗎？哎呀！想呃我睇嗰邊，就趁機打暈我啊！你，你唔望嗰邊，我照樣撲暈你㗎啦！戇居！開門！哎呀！芝麻開門耶！哎呀，好在就係嗰個密碼啫。哎呀！哇！咦喂，做乜家姐個藏經閣變咗咁嘅樣啊？佢啲經書去晒邊啊？點解呢個藏經閣變成咁噶？喂，我點查經書啊？請寫出你想搜尋的關鍵字。真定假？試下你先。陳浩文出名多濟公旅遊。得，係講到出仲得了死，又真係幾得㗎喎，咁好寫㗎啦，大朋料。匹配嘅經卷有120條。唔係啊嘛，咁咪睇幾細喂？再精準啲先。匹配嘅經卷有36條。哎呀，近啦，再精準啲。
7倍嘅經典又一次。哎呀，做，係點做嘅？使乜咁高啊？嘿，嘿，點用呢下喂？小將水晶安插於基座之內。哦，係。大鵬鳥被羅漢所收服，但在阿鼻地獄裏盜取紅蓮紫晶，攝取人間貪嗔痴，已建成通天魔塔，直搗天庭，造成凡間浩劫。一個人搞唔掂喎，睇嚟真係好大鑊喎！你又知？我睇你個樣就知啦。點啊？揾到玉帝未啊？我揾到啦，一咁仲唔行？啊喂喂，門口嗰邊啊！因為你早講啊嘛。喂喂，其實嗰邊都得嘅。你玩嘢你？誒，邊個玩嘢？邊個？喂，又話揾到玉帝嘅，玉帝咧？哦，玉帝咪喺呢度咯。哎呀，降龍拜叫玉帝。係平身平身。即係玉帝，玉帝啊大鑊啦！啊唔係啊唔係，呢個唔係玉帝，呢個係王母娘娘俾我嘅，用呢粒珠一抌落去咧，玉帝就會出嚟啦。你唔早講，講唔切啊嘛。嘿，我抌。哇，好爽㗎！係啫。睇起，呢個咩嚟㗎？平板電腦，我哋天宮嘅科技去到幾千年後噶啦。喺呢個平板電腦啊，可以睇到網大同埋網劇噶。嚟睇呢套咪黑白迷宮咯。好嘢啊！仲有啊，你睇兩條友喺入邊扮你啊！好厲害喎！你哋正經啲得唔得啊？阿玉帝啊，今次我上嚟揾你咧，真係有大鑊嘢噶。事緣呢，嗰隻大鵬鳥啊，偷咗陰間嘅紅蓮紫晶，仲轉身為帝，肯定有重大陰謀嘅。所以咧，我想你啊出兵下凡啊平大亂。哇！諗住 take it serious 啊！翻嚟好。睇嚟呢件事都幾濕滯，相信我都要御駕親征，伏妖降魔啦！冇玩啊，大佬！不過咁，就唔覺得如果我去咗，驚啲宮女好寂寞。嗰是但揾幾個蛋散陪你去咩？好啊，請玉帝點兵。哮天犬呢？喂，佢前排成日吠，玉帝嫌佢嘈得，就收咗佢喺度，要搵300年啦。你真係曳曳啊你！雷神啊！仲玩呢招㗎？冇辦法啦，天生係咁好力㗎。行啦！嗱，真仔，我大個咗好多喎嚇。咦？咩家伙嚟㗎？呢個係2018最新嘅風火輪。哇！咩係2018啊？2018咪就係幾千年後嘅凡間咯。好耐冇見，365年啦。乜咁耐㗎啦？你都學人趕潮流睇電影啊？唔係啊，我睇緊凡間嗰啲婚姻公司，好靚噶。你睇下，好靚啊嗬！啲凡人成日都話只羨鴛鴦不羨仙，我都好想落去試一次啊！冇咁大聲，我哋好快可以落凡間噶啦，到時咧我帶你去試一試啊！
哎呀，哎呀，福福，好兄弟，好耐冇見啦喎。喂，阿玉帝揾晒我哋嚟幫手，一定係大單嘢啊！絕對大單啊！只不過有你喺度咧，我啊放心晒啦。耶！好，而家人齊，你就跟阿韓龍下凡去搞掂嗰壇咩大棚啦吓。多謝玉帝。喂，做咩啊？做咩？哇！喂，做咩事啊？玉帝就係佢將我打暈，然後擅闖藏經閣。兄弟啊，我打暈你係我唔啱，我請你食餐飯當無數咧。得，天有天規，你咁樣啊，囚禁7日啦。哇！天上1日，凡間3年喎，7日咪即係21年，會唔會長咗啲啊？玉帝，有乜問題啊？嗱，你唔驚我將你啲嘢啊話俾王母聽？即刻帶佢入去，唔好俾佢留喺度。哎呀，今日真係冤枉啦！咁多位啊，凡間見啦吓。喂，冤枉啊喂！哎呀！好，出發。快睇啊！咩啊？你頭先好似撳錯咗掣啊！我點會撳錯掣啫？應該撳綠色個掣。咪撳綠色嗰個咯。你撳咗紅色嗰個？冇啊，我撳綠色。不如我哋歪睇睇下好嘛？冇歪咯。我帶錯咗，我玉帝我點會錯啦？咁但姐你搞掂佢，上邊先明白你整我。大件事啦！呢個玉帝撳錯掣，搞到5000幾億同埋仙氣盡失，落到凡間都冇人去阻擋到大鵬鳥嘅陰謀啦。咁濟公點先可以阻止呢場人間浩劫呢？幾年咁就過咗啦，個天庭都冇派過人嚟麻煩我哋嘅，今次真係天助我也。哼，照呢個指精繼續吸取人間貪嗔癡3毒火，咁我哋衝上雲霄嘅日子就指日可待啦。喂，大佬，我都講到衝上雲霄指日可待啦，咁你係咁要開心下都得啩？司馬，你咁都唔明啊？我唔明喎，大佬，你講啦。我第一次做反派，人哋做反派，身邊都係美女。你睇我呢啲，睇我呢啲啊，都係美女過嘛。你真係覺得我咁缺乏可愛咩？你喂，大佬，揀過晒噶啦，我覺得都幾爽啊。仲有話時話啦，好嘢一早俾你食晒啦。蛇妖！上嚟，快啲過嚟啊！嚟！呢啲先叫肉啊嘛！唉，等陣啊，大佬，我啲血你一早就吸過咯。吸多次啦！唔得啊！再吸嘅話，你會功力全失噶。有啊！大佬，今晚嘅精選晚餐啊！哇，大佬，呢個索喎！大王唔好食我仲未發育噶。放心，我今日食齋，唔食你啦。多謝大王，多謝大王。俾你哋食啊！多謝大王。
哇！呢度邊度嚟㗎？唔係啊嘛，靈隱寺家道中落啊！我早咗一排啫，點解個世界變成咁㗎？哇！呢個站點解快高長大咗咁多嘅？弊啦，時間緊迫，揾人收風先。咩都肯去做？咩都可以做㗎。咁我帶你食自助餐啦。多謝你啊！多謝你啊！哇！太過分啦！點可以咁樣對啲老百姓㗎？哇！哎呀，咪你啊，唔好意思啊，點解你落咗嚟嘅？玉帝孭咗禍，咪叫啲細嘅落嚟補鑊咯。啱晒你喺度，我入去燒佢再。喂，等，點啊？唔得噶啦！你21年補翻落嚟凡間啊，成個世界已經變咗啦，單憑我倆之力鬥佢唔過噶啦。咁又係，靈隱寺都冇埋啦，陰公。而家為今之計咧，快啲揾到5個神仙嘅下落，因為玉帝撳錯掣咧，佢哋5個失去咗神仙嘅記憶，樣都變埋啊！陰公。咁點揾啊？嚇！玉帝俾咗5個錦囊我，分別係佢哋5個藏身嘅線索。哦。只不過呢個玉帝啊，真係招符扭靈啊！明知道佢哋喺邊嘅話，直接講咪得咯，真係。全世界嘅老細都唔會明白員工嘅苦況噶啦。咁又係。係啊，喂嗱，咁我哋應該揾邊個神仙先啊？伊朗神。點解啊？佢有天眼噶嘛，咁揾到佢之後咯，再用佢嘅天眼揾埋其他幾個咪得咯。好叻啊！點解你咁聰明嘅？冇辦法，天生嘅，係嘛？係啊。啊，係。喂，鬼影都冇隻嘅喂，冇喎，真定假啊？唔係嚇，屌咁樣啊？定咁啊？我知啦，咁啊，你咁去邊啊？喂，身為一個神仙，揾個人都揾唔到，好遠喎。你千祈唔好揚出去添啊！唉，不如問下人啦。有冇人啊？有冇人啊？老闆，飲啖茶都好。唉，老闆啊！哎呀，係老闆。嚟啦！哎呀，都咁鬼難揾嘅，咪啲咩地方嚟啫？飲啖茶先啦。唔該，老闆。唔該，老闆。師傅，阿彌陀佛。哎呀，咩地方嘅啫？老闆啊，借問聲咧，呢度係咪叫赤城啊？係啊，呢度就係赤城啦。咁你有冇聽過一間叫昭惠廟啊？係咧，有冇喎？又冇。你話咁你寫錯啊？赤城昭惠英靈聖，咩赤城個昭惠咁難揾嘅咧？師傅啊，你誤會咗啦。
呢個係超圍村，有個赤城廟。啊？不過你哋去嗰度做咩咧？嗰度已經冇人咯喎。哦，唔緊要唔緊要，你話俾我聽喺邊度得噶啦嚇。喺呢度指佢嚇。指下。點啊？師傅啊，你個地圖調轉咗喎。哎呀，應該係咁睇。就呢度啦，就喺呢度啦，喺呢度啦。呢度咪我尋日話去，你話唔好去嗰度咯。原來我啱喎。你啱咩啱？咩？張地同我攞啱啊！係你話要去。你錯，我冇錯啊！你錯在冇堅持。咪但係你話出嚟去旅行，好多居民都變仇人，因為其中一方就係冇堅持啊！張地圖我壓力已經好大㗎啦，又要學幫學妖，又要同你顧埋，因為東南西北。嗱，你點解夠野蠻嘅啫？我係咪真係過分咗咧？哇！呢度好似墳場咁樣，鬼影都唔多隻啦，可有人？哇！乜真係有人啊？喂，肯定係佢啦。哇！呢個病位又嘔血又剩，會係二郎神君？我100%肯定係佢啊！咩事令到你咁肯定咧？因為呢條村咧得一個人啊嘛。咪俄啦，攞個錦囊出嚟睇下啦。打開神眼？點樣打開佢個神眼呢？唔係打開佢個神眼，係打到佢開神眼啊！好血啦！各位師傅歡迎啊！師傅歡迎啊！我哋呢邊有四書五經，唐詩宋詞，你係有冇？揾我嚟擋啫喂！哎呀，嗱，林打完你係大夫啦，唔係啦，捽粒老泥丸打底先啦。邊嚟一切啦？問你家底先啦嚇。哇！點啊？好多。冇事。唔知兩位師傅今日嚟想學啲咩咧？我哋係嚟打交嘅。但係暴力係唔好嘅，況且我哋都師傅，我好似冇咩反應。喂，哇！你做乜跳得咁遠啊你？哇！我點知會唔會一巴打醒咗佢㗎？二郎神又好打又小氣㗎嘛！屌你唔早講！師傅，我同你講啊，真係唔好打殺殺。而家出面世界咁亂，我哋讀書人更加唔應該打殺殺。如果想世界和平，我哋唔應該動粗啊！喂，你又幾時過嚟㗎？我癲嘅啫，唔係傻㗎嘛。咁又係。兩位師傅，聽我講啊，我話你知啊，我哋真係解決唔到問題啊！點啊？可能打得佢唔夠冧啊，不如肯定地一嘢過啦。好啊，你嚟先啦。唔使你嚟先啦，你嚟啦。冇事嘛？冇事咪就好咯。哎呀，陰公豬咯，忍啊，好快就死啊！咦，你都幾重喎你？攰你就放低人哋啦。係喎。家頭我就放過你。投降啊嗱！放過我啊嗱！
休息啦，再唔休息，我就還手好嘢，好嘢！哇，喺呢一刻咁重手啊！唔好意思，真係一時興起，重失咗少少。但係我啱啱諗咧，如果佢真係唔係二郎神，咁你咪殺咗人？唔可以怪我噶喎，怪佢唔話俾我聽，佢唔係二郎神啦，係咪先？佢抵死啊！你係唔使爭嘅，就咧就。哇！真係二郎神啦！仲係咁大隻喎！多謝兩位，多謝兩位，辛苦啦，辛苦啦！咦？其他幾位先呢？哎呀，就係仲未揾到咯，所以要拜託你嘅神眼咧，將我哋逐個揾翻出嚟啦。好嚇。嚟，有嘢睇啊！哇，咁快嘅你喂？唔係有個好大嘅畫面，大家一齊睇嘅咩？唔係有神眼就走開下合下咁咩嚇？喂，我有天眼㗎嘛，我睇到㗎啦。咁啊係啊！我同你講啊，點啊？而家東邊20里有一個，西邊20里亦有一個，南邊30里有一個。我去西邊，我知道九天玄女咧一定喺西邊嘅。點解九天玄女一定喺西邊呢？因為咁西啊，有啲唔使講咁白嘅，總之我去西邊，你唔好問咁多啊。咁就我南邊，你東邊啦。出發啦！點？咪住，我覺得我鼻有啲痛。頭先係咪有人打我啊？我幫你刮佢出嚟。我幫你報官。喂！大佬，做咩定晒格嘅？冇，套有啲餓啫。哦，咁啊簡單啦。嗱，我即刻幫你出去揾女。揾女呢樣嘢，你真係要信我啊！揾女咧，得。你揾嗰啲女咧，你揾啲女嘅眼光我太清楚啦，唔要，絕對唔要。但係咧，我開始感覺到呢個紫晶入邊有仙氣。咦？玉皇大帝條契弟咧，睇嚟佢應該開始有動作啦。你要同我查一查。嗱，大佬，你放心喎，我帶隊做嘢一定冇問題嘅。我份人你知噶，上刀山落油鑊，快啲去啊！6個。你哋都唔係我嘅對手，叫你哋大佬出嚟啊！我敬重你單人匹馬嚟到我哋借你齋，但係我哋大佬唔係你話要見就見，拳腳無眼，冇必要搞到有無謂傷亡啊！廢話少講，呢度係用拳頭講嘢嘅地方，同我殺！終於行出嚟啦！
醒下啦！你神仙嚟噶，我死由一面頸啊！再嚟啊！我姜你就打爆我個頭！唔通要用佢個水先可以卜得醒佢？歡迎歸位。喂，多謝大兄弟。小事小事。咦？出面瞓得咁多件嘅，又打人啊？係你啊！我？你飲醉啊？唔係啊嘛，我又斷片啊？冇事冇事，又唔係第一次。我做咗啲咩？你都係飲醉啫嘛，走啦走啦走啦，唔緊要嘅，我哋再有啲傷唔似我出手喎。鴛鴦樓全城最靚嘅女仔咧，都喺晒呢度噶啦。阿九天玄女咧，佢生得咁正喎，一定係呢度啫。睇下佢先。咦？過嚟捉我啦！呢度啊，好衰噶，想嚇死人啊！我嚟噶啦！哎呀，我哋話晒都喺天庭拍拖，唔好咁明目張膽啦。驚咩啫？我俾咗2個蟠桃嗰個守門口，佢會幫我哋夾住噶啦。嚟啦！哎呀，萬一俾人捉到，連神仙都冇得做噶。咁啊係啊！你要記住啊，無論我變成點，只要你見到呢個胎記，嗰個就係我。流鼻血啊！你放心，我點都唔會忘記你。咁主動，咁我唔係啊！九天玄女，我嚟啦！你個地乞兒啊！我哋鋪頭嚟得嘅咩？快啲走走走走走！狗眼看人低，嚟啊，攞去洗啊！
呢位公子一睇就知係一表人才。我哋呢度咧咩款嘅姑娘都有，你同我入去慢慢揀。啊，等等啊，我咧就有要求嘅，有冇？哦，有，嚟，入嚟同我慢慢揀。好。去。哇，好嘢嚟喎！唔好嘥啊，打個包先。哎呀，大爺啊！吓點啊？好心急啊你！姑娘佢哋都準備好啦。哦，咁行啦喂吓。嚟，我帶你去。唉，唔掂得啦，係行啦。喂，哇！你哋啊，準備好未啊？嚟啦！恭喜！哇！哎呀！公子，我係主阿哥我係人，唔係啊，我係虎，我係蛇，唔係，我係猴，下一個，我係仲有冇啊？我係狗狗，啊呢個咧？我係蜘蛛。唉，12生肖。喂，媽咪啊，我唔係要禽獸畜生啊，12生肖對嚟講冇用噶，我要係昆蟲，蝴蝶啊。蝴蝶呢個真係冇喎。唔啱，我即刻整翻個。哇！唔好玩啦！哎呀！你同我諗得清清楚楚，佢一定喺度嘅。有冇啲咩漏網之魚啊？仲未俾我睇噶吓？呢位公子果然係有見識嘅人啊！好啊！又真係有一個喎。嚟，我帶你過去啊！就喺嗰邊咋？喺邊度啊？你睇下，佢就踎咗喺入面嘅咋。你就自己埋去睇啦。你自己慢慢嘆啦。送俾你噶吓。咩話？當我送俾你啦。搞咩啊？唉，到底我做錯咗啲乜嘢？你咁樣對我啊！試下啦。心情一吻，唔好嗌咁埋。試下啦。翻90度。色即是空，空即是色。為咗天下蒼生，我到劑決定豁出去啦！嚟啦！
死啊死啊！唐龍，哇你總咬到成口都係白泡㗎。係冇？冇事噶。喂，我搵啲藥水擦下冇事啦，牙刷你下喂。南邊20里，話都冇咁快到。那英咁似個歌手名嘅，如果係個人名嘅易揾喎。啊喂，兩位靚仔啊！請問知唔知邊度有個叫那英啊？喂，下翻叫狗咁。阿嬸啊，有冇聽過一個叫那英啊？嚇？有冇聽過叫那英啊？咩啊？呢度，喂，呢度啊？咦？阿叔啊，叔，阿伯，哥哥，阿嬸啊，阿嬸。撞聾，師傅啊！兩位想問一問，呢度有冇位叫做那英嘅小朋友啊？那英啊，冇喎，阿英就有，婉兒就係啦。哎呀，咁啊真係得來全不費功夫啦！請問佢係咪今年啱啱好21歲啊？係21歲，不過我個仔同常人生得有啲唔同。哎呀，21歲就啱噶啦！我知道佢一定係有啲唔同嘅，生得零舍細粒，而且好活潑、好好動，仲好拆得，係咪咧？如果師傅唔介意嘅話，你自己睇下啦，佢就喺嗰度。係咩？嗰邊咁多個邊個係啊？都係嗰個鎖住鐵鏈嗰個。你係咪誤會咗啊？我唔係揾你老豆，我係揾你個仔仔噃。師傅有所不知，我個仔得咗早老症，話就話21歲，睇起嚟就似71歲，而且智商就得個8歲，所以我唯有用鐵鏈鎖住佢。如果唔係嘅話，佢就會食晒屋企裏面所有嘢。早老症，好地地一個天真活潑嘅哪吒，點解而家啲頭髮仲會少過我嘅？好啦，乜，我帶你乜。你唔好掛住食啦，你係神仙嚟噶，哪吒轉世，你落嚟拯救地球噶。我要掹啊！唔係掹啊！你拯救地球，你記唔記得啊？神仙咧，掹咩掹啫？死咗咁多仲喺度掹，冇啊！
冇啊！得安靜安靜。再嚟，好驚你啊！10、15、15、20，大哥你又輸啦，入啦！女王啊！你哋玩緊乜嘢啊？阿伯，你想玩啊？啊！過嚟教你啊！好啊！阿伯，好啊！你拎對手出嚟先啦！啊！我叫咗，哦，你又出中啦，哦，咁你就輸噶啦。好啊，嚟啊！10。阿伯你輸咗我輸啊！再嚟啊！我又輸啊！你又輸啦！我唔制，我再嚟嚇！10，再嚟，再嚟！收晒！15，收晒！我哋再嚟！20，28你又輸啦，唔識玩你返屋企啦！我唔玩呢樣，我玩第二樣，我玩35。兩個人加埋4隻手點樣35啊？35。要過啊！好啦，天庭最好打嗰個哪吒都翻嚟，拯救世界有希望啦！咪住，我係嚟凡間猜妹噶。你係咪唔記得咗啊？玉帝派你落凡間呢，係拯救世界，唔係猜妹喎。唔係，拯救世界係拯救世界，猜妹係猜妹，我要猜到妹先可以拯救世界啊！吓？再唔係咁啦，你同我猜妹，你贏咗嘅話，我就去。而家啲神仙都黐晒線。喂，你咪走啊！留低喺度同我猜妹啊！喂，邊個出嚟同我猜妹啊？我要猜妹，我要猜妹。大佬，經過我一番查探之後，發現祭天和尚佢真係搞事喎！佢而家已經揾到9天玄女、二郎神同哪吒。我知啊。吓？你知又叫我收風？我咪同你講過，我第一次做反派噶咯。咁大佬叫啲細嘅去做嘢唔過分啦，同埋你哋都冇嘢做啊，唔係咩？咁講又有道理嗬。嗱，大佬，你出聲，我帶隊打濟公。你唔使，嗱，我同你講啦，基本上佢哋6個人係冇辦法聚埋一齊嘅。咁我哋6個冇辦法聚埋一齊嘅時候咧，就打唔贏我哋嘅。況且佢哋有一個係永遠都揾唔到噶嘛。喂，你哋做乜唔笑啊？記錯地方啊！咁耐都未嚟嘅？係呢度冇錯啊！啊，到啦！哎呀，喂，仲未揾到阿伏虎啊？我點樣睇點樣揾，都揾唔到佢啊！哎呀，兄弟你去咗邊啊？算啦，唔好等佢啦，我哋攻入去啦。等陣，呢度有結界，係大家要小心。哎呀，唔簡單喎！靜啲嚟，我有音波功。喂呀，你嗌你講聲啊，唔係大聲就有用噶。咁係咪真係請君入甕啊？我覺得就唔係啦，咁明顯裏邊就係一個陷阱，就係叫你哋入去行入去死咁解嘅啫。點解係你哋啊？你唔入去咩？係咯。
錯啲咁嘅低級仙童啊，低能白痴入到去幫唔到咩手嘅啫，係咪？盞拖累大家嘅咋，有冇冇用嘅？啊，不如咁你咪嗱，你有咩遺言講低，我幫你寫低佢。你把烏鴉口啊，即係話我哋死緊嘅啫。啊，你把烏鴉口即係話嚟死緊嘅啫。仲寫係嘛？即係你仲唔係啊？算啦，唔好嘈啦，唔好嘈啦。正所謂我不入地獄，誰入地獄？況且我哋係天兵神將，降魔伏妖，本來就係我哋應盡嘅責任。係啊，你講得好啱。咁就有請二郎真君先入地獄啦。好。但係降龍羅漢係18羅漢之首，佢做大佬嘅應該係大佬行先嘅。係啊，其實早喺13個月之前我都話攻入去噶啦吓，唔使驚，有咩我保護你啊？喂，做乜做得？好驚啊！我唔驚喎，好似你震緊喎。我邊度震啊？又震咩？佢震得好犀利啊！明年今日咧，我一定會燒香俾大家嘅。係咪關你個人？我哋攻入去啊！唉，死啊！一班英雄，簡直令人陰勁。唉，搵啲嘢食下先。哇！烏雲蓋頂，地如黑土，妖塔真係妖塔，搞到我周身都唔聚財嘅。我都覺得係啊，但係邊度唔聚財咧？咁我又講唔出口啊！真係，唔通真係俾個死肥仔講中，我哋凶多吉少？唔係啩？等我嚟，慢咗啦，睇嘢啦。喂，唔好打晒，留2個俾我。公主你又唔去嘅啦吓？俾啲後生仔發揮下嘛。咁啊啱噶。先話你睇，原來真係有人會嚟送死噶。係啦，都咁多年，點解你件衫仲係咁爛噶？你窮到冇錢買衫啊？真係陰公咯。係啦，我其實咧特別佩服你哋呢班所謂正義聯盟嘅神仙啊，話明知道走咗入嚟一定會死，你哋都毫不猶豫咁走入嚟，掌聲鼓勵。大鵬鳥。我哋5仙呢係代表玉帝嚟消滅你嘅，不過如果你精仔跟我翻天庭嘅話，我保證幫你同玉帝求情。感動啊！但係我同你講啊，我同你介紹下先，你睇到後面呢個塔冇啊？睇到呢個塔啦係嘛？再過幾日咧，我就會坐喺塔嘅頂端。哇！直上天庭，然後我直接坐喺玉皇大帝嗰位上面，到時候你同我求情就差唔多啦。仲有，你哋1、2、3、4、5個蝦兵蟹將，你覺得你打得贏我哋咩？咩蝦兵蟹將啊？你哋一個二個先係我手下敗將啊！降龍羅漢，使乜同佢嘥咁多口水？出手啊！等我嚟。你又慢咗啦，唉。喂，掂唔掂啊？冇晒法力噶，
你哋坐埋一邊食啲嘢，我打好唔好？好你個頭啊！打啦！冇電嘢，雷震天小心！唔該晒。我走。喂，死八婆，大家都係女人，使唔使咁毒啊？下下追住我塊面嚟咬，咬你好啦，咁點啊？我就係想咬到你成面疤，咁樣天下間最靚嘅仙女就係我咯。鬥靚啊？咁靚呢啲嘢天生噶喎，就算你咬到我塊面8幾笪啦，都係我靚啲噶。同埋你睇下你自己啊，額頭啲蛇紋。喂，搞錯啊！講我啲蛇紋。喂，嗰隻邊個啊？你自己又唔做下磨砂？咩磨砂？你做咩？即係咧，用蜜糖加白糖再加珍珠滿，可以磨走你蛇紋嗰啲喎。可以喺邊度買啊？邊使買嘅啫？我教你整啦。好啊！我要同你隻抽！我同你講過啦，你入咗嚟呢個結界咧，你死梗啦！點解咧？因為你用唔到法力啊！哦，法力冇晒咯！吓！你我唔信！得你識啊？我夠識咯，睇住啦噃！等陣啊！做咩啊？我覺得唔公平啊！結界入面，你有法力，我就冇法力。你咁樣打贏我，都唔光彩啦！你又講得幾有道理。咁好啊，我就唔用法力，等你條友輸得心服口服。點睇啊？好，妖怪入面
你都算君子。好啊啦！嚟，我哋今日就嚟一場。你同我玩嘢？君子啊嗱，公平啊！傻仔！揾到你啊！喂，咁細把，好得意，仲點撥啊？我照撥，仲好凍添啊！好無聊啊！我唔想同你玩啊！我搵個人陪你玩啊！你啊，要好似我咁樣，日日敷大概1個月到啦，就會越嚟越靚嘅啦。吓，1個月？咁耐㗎？唔耐噶啦。同埋我提下你啦，其實你皮膚咁白淨咧，胭脂唔好咁紅，粉粉地會好嬌嫩嘅。我唔太識用化妝品㗎。做靚女就要付出㗎。唉，你冇睇我係神仙，都幾百年冇食過一餐飽飯嘅。做仙女好可憐啊！唉，我都唔知做神仙有咩好，亦都唔知點解你哋咁想做，又唔可以拍拖，又唔可以結婚，又唔可以生仔。好彩我又唔恨生仔。唔係喎，咁大鵬主公如果做玉帝嘅話，咁我咪唔可以同佢一齊咯。我一早睇穿你，知你中意佢啦，估唔到你真係咁重口味。其實大鵬主公唔發脾氣嘅話，都幾溫柔嘅。喂，牽得好地地，你做乜放蛇咬我啊？你係咪黐線噶？大鵬主公嘅意思，我唔可以違抗噶。喂，但係我都係蛇嚟噶嘛，我唔怕蛇咬噶。即係呢條蛇係特別訂做，專係咬你噶。美顏嘅秘笈我都有啦，咁我就係天下最靚嘅仙女咯。我唔係國父，我係大唐要主公第一護衛白澤虎。我係你兄弟項老啊！你做乜變成咁噶？大鵬鳥，你到底對佢做咗啲乜嘢啊？對唔住，唔好意思啊，我唔記得同你講啊，你揾咗好耐嘅兄弟咧，而家變咗我兄弟啦，所以咧我揾我兄弟同你打，你哋兩個咁鬼做，打埋一齊就啱晒啦，係咪吓？係啦，白額虎啊！呢啲小角色你就快啲搞掂咗佢，唔好嘥我時間啦，我瞓陣先啊！冇啊喂，國父啊！
好啊！如果呢個係你嘅決定，我到底係樂於接受。哎呦，兩個神仙咁樣就死咗啦，抵死！黃龍、福虎，你哋兩個一脈而生。而家我各自賜一個手印俾你哋，當兩個手印重聚嗰陣，自然法力無邊，亦都係我要你哋拯救世界，重掌正義之戰。快啲殺死佢哋兩個！歸來，你好耐。歡迎歸來，眾仙歸位。豈有此理！第二次收你啦，同我醒定做人，早就得到啦。
天都光晒啦啊！咁我哋而家係咪即刻翻天庭啊？吓，咁難得嚟凡間一次，不如玩下啦。係啊，我聽講凡間有好多種差妹嘅玩法，我哋去見識下好唔好啊？你咪成日掛住差妹至得噶，不如發揮下你啲三頭六臂，去做下按摩，有一番作為噶。有得諗喎。你哋會唔會覺得餓啊？我有啲餓啦，食咗嘢先好唔好啊？都好啊。好啦，既然係咁，打個邊爐先啦。我帶大家去食狗肉啊！唔可以食狗肉，講下笑啫，點會忘記你嗰隻哮天啫嚇？食齋啦，羅漢齋。陽春麵啊，點賣？阿彌陀佛啊！嗱，大戰過後咧，一定踏初太平盛世嘅。之但係長治久安咧，嗰啲人咧有忘記居安思危噶啦。所以我做濟公啊，真係壓力山大噶。幾靚㗎，睇下。係啊，話都冇咁快，人渣又出現啦。啱嘅，就翻嚟幫襯啦。好啊，唔該你。星子嘅手工掛飾啊，好靚㗎，過嚟好睇下。姑娘，哥哥過嚟揾你啦。你係邊個啊？非禮啊！咁百厭㗎你，玩下你先。打我劇嚟先啦！咦，你想點？我想點？想同你玩個魔術啫嘛！馬里，好！哈哈，睇下你家陣幾得意，只不過帶唔到你翻屋企喎。嚟多嘢，去！你睇下佢。哇，你睇下，哇，好得意啊！哇，好得意啊！眾位卿家在凡間平亂有功，所以準備將你哋每人都連升3級。做咩啊？唔 happy 啊？吓？咁邊個第二樣啊？就一人派你哋 VIP 100年啦。 300幾年都未錫過你，都唔記得你嘴唇咩味道咯。你試下咪知咯。係，咁我嚟噶啦喎。吓？毒婦咧？係喎，個衰仔去咗邊度啦？喂，冇嘢嘛你？吓？我冇嘢，你繼續拍劇啦，我唞下先。啊？唔好理我。哦。哎呀，如果服婦有咩事，我一個人搞唔掂㗎喎。有我咪得咯。邊個？咁好玩，點解唔預埋我啊？哎呀，有你我就放心啦。我玉皇大帝带领各位仙家，恭祝各位观众新年快乐，恭喜发财！